用洗米水洗頭5日之後白髮就會消失，係咪更神奇呢？話俾大家知個秘密啦，你洗頭之前多做呢一步嘅話，洗完咧就知道咩叫做烏黑亮麗噶啦。其實生白髮咧就係你體內缺咗2種物質啊，黑色素細胞冇辦法正常嘅合成啦，嗰啲白髮咧自然就會越生越多啦。今日我教你呢個好嘅方法，你用之後咧頭髮就越黑，人咧就會越後生噶啦。你生白髮其實最緊係邊4件事咧，一定要記好啦。第一，千祈唔好染髮。你越去染嘅話，嗰啲頭髮咧就越染越多嘅，仲會傷身體嘅。第二，借都唔好亂食亂補啊。第三，唔好亂用民間偏方。第四，更加唔好亂掹白髮，越掹嘅話，啲白髮咧就會越多嘅。今日我教你呢個方法，你用咗之後咧，你出門都會俾人望多兩眼嘅。呢條視頻可能隨時都會下架嘅，因為會影響唔少商家嘅利益。記得點讚收藏起身，免得要用嘅時候咧又揾唔到啦。用咗呢個方法之後，以後再都唔使去美髮店噶啦，亦都唔使聽人哋亂講用咩花椒紅糖去洗頭噶啦，全部都係智商稅嚟嘅。下邊呢個嘢，你當日用就當日有感覺，當日滿意嘅話就當日退就得噶啦，唔使再靠咩化學染髮劑，就係呢幾包細細嘅嘢，3分鐘就可以幫你嘅髮根提供營養。唔好飲太多啊，因為我驚你個頭髮咧比18、20歲嘅時仲要黑。就呢幾個細包嘢就可以令你徹底告別白髮嘅困擾。我之前白髮都有好多嘅，我飲咗1個禮拜之後呢，啲髮根就變黑咗啦。而家呢，就冇再有呢白髮嘅困擾啊！我真係希望咧大家去試下，佢呢就係白髮人群都喺度揾嘅養黑方湯啦。唔好睇佢細細一包啊，佢入邊含有黑桑葚、黑豆、黑芝麻3大黑髮嘅草本，仲有決明子、葛根呢啲可以幫助我哋黑色素生成嘅天然草本啊。無論係頭頂白、兩邊崩白定係後枕白，無論咩原因白咗幾多年都可以試下噶。唔滿意嘅話可以全額退嘅，每日1包，連人3日，你就知道佢有幾咁犀利噶啦，仲可以幫你慳翻1000幾百嗰啲染髮錢噶。我之所以更肯定咧，就係因為佢呢個產品有更加實啦，佢入邊全部係特立包裝嚟嘅，一細包一細包，真材實料，用料上乘睇得見嘅。有需要嘅朋友可以點擊個視頻左下個鏈接帶翻屋企，等你嘅新黑髮咧生翻出嚟，嗰啲白髮咧自然就消失咗啦。你一定會翻嚟多謝我嘅。效果滿意就飲多啲，唔滿意嘅話就退翻嚟。佢每一包都防偽碼嘅，售後有保障，但你冇任何後顧之憂。關鍵今日呢個價非常之抵啊！商家聲稱咧喺度搞緊活動啊，數量唔多嘅，有需要嘅話快啲入手啦！希望呢段視頻可以幫到你。